Hello，今日咧就會教大家整呢一個好靚嘅花花帶啦。咁呢個花花帶大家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啦，勾嚟，譬如綁住啲充電線啊。咁又或者咧，愛嚟整一個好似咁樣嘅戒指仔，咁我覺得都幾好睇嘅。咁佢個組合其實就非常簡單啫，就係呢個帶加埋個花咁樣咯。咁我哋都會分開兩部分嚟勾嘅。咁首先咧就勾咗條帶先啦。咁今次咧，我用咧就係呢個2.5嘅鈎針同埋4股嘅棉線，係啦。咁大家可以跟住做啦。咁首先咧，鈎針就冷咧就咁樣翹住個尾指啦，跟住就喺食指呢度咁樣拉翻落嚟，大拇指同埋嗰個中指揸住呢個冷。好啦，鈎針搭住條線，跟住咧就向下向住自己咁樣翹出嚟。翹出嚟之後咧，呢度咧就有個圈圈勾住咗個鈎針咯。我哋又係啦，大拇指同埋中指撳一撳先，幫手撳住，跟住咧就鈎針咁樣翹條拉，跟住咧就拉佢出嚟，係啦。咁而家咧就鎖咗一個活結喺個鈎針上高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要開始咧起鎖鏈針咯。咁都係同頭先一樣啦，鈎針搭線，翹拉，拉出嚟，咁就起咗第一個啦。再嚟鈎針搭線翹拉出嚟，2、3、4，咁大家可以跟住做啦。我哋咧就要起16針，5、6、7、8、9、10、11、12、13、14、15、16，係啦。起完16針之後咧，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好清楚咧，呢度有一個 V 字，係咪？咁一個 V 字就係為之一個針目啦。咁如果你哋想要譬如整長啲，愛嚟綁其他嘢，譬如可能綁窗簾布，咁你哋咧就可以繼續勾長啲啦。咁但係我而家咧就做翻呢一個長度，即係戒指。我而家戒指個長度，咁咧就16個針目啦。好，跟住咧勾完之後咧，第一個針目，第一個呢個 V 字，我哋唔勾，我哋由第二個開始，呢一個就為之第二個啦。我哋就呢度穿，之後咧都係喺個 V 字嘅上半呢度穿嘅，係啦。咁而家我哋第一個先喺呢度穿入去，第一個呢個 V 字我哋唔勾，由第二個開始，由呢個位穿啦，呢度穿入去。跟住咧穿咗佢之後咧，就鈎針喺個冷嘅下邊啦，就咁樣翹個冷出嚟。咁而家鈎針上高有2個線圈啦，我哋鈎針搭住條線，一次過出晒2個線圈。咁咧呢度就為之第一針啦。咁第一針咧，我哋咧就攞記號扣做個記號先，因為一陣間要喺呢度入針，驚如果大家可能新手睇唔到，咁所以我哋做個記號扣就穩陣啲。好啦，跟住後邊咧，其實又係一樣啦，相應嘅每一個針目每一個鎖鏈即係起咗嘅針，就勾一個短針穿入去，勾翻條冷出嚟，係啦，呢度又係啦，穿入去，勾翻條冷出嚟。咁應該咧，我哋起咗16針，第一針唔勾，咁所以咧後邊我哋相應咧就應該勾翻15個短針嘅。咁大家可以自己勾啦。嗱，再做多一次俾你睇，由呢個位穿入去，跟住拉出嚟，一路都係咁樣勾到去最尾。好啦，我勾到最尾啦。OK， 咁咧就已經勾晒呢一邊啦。咁而家我哋咧就要勾埋後邊呢邊啦。咁後邊呢邊咧，我哋首先咧就起一個鎖鏈針先，咁就係咁樣搭住，起咗一個鎖鏈針之後咧，跟住就由呢度開始咯。咁呢度咧，我哋咧就一陣間一路勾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將呢一條線咧就藏埋落去嘅，咁變咗大家之後就唔使再做多個步驟藏線啦。我哋一路勾會一路藏嘅。咁好啦，而家我
講一講一陣間邊度入針先。嗱，呢度有一個窿啦，我哋呢度入第一針啦，跟住呢度咧有第二，然後3，一路其實每一個針4啦，每一個窿咧就勾一個短針咯。咁相應我哋勾翻啦。嗱，頭先起咗一個鎖鏈針，好啦，而家我哋由第呢個窿開始先，勾咗第一個短針先。好啦，跟住後邊呢個第2，咁咧頭先我哋就話要藏線啦，就將呢度呢個線尾咧就搭喺個織物嘅上高。我哋每一次勾嘅時候，呢條線咧，即係呢條我哋要藏嘅線咧，就喺個勾針嘅上面。make sure 佢喺個勾針嘅上面就 OK 啦。跟住咧就勾針穿入去，就咁樣勾條欄出嚟，跟住咧就咁樣。其實同前面一樣嘅啫，不過我哋今次係要將呢一條線就擺咗喺嗰個織物同埋個勾針，擺咗喺個勾針嘅上高咯，係啦。OK， 跟住咧都 keep 住係咁樣咯。嗱，如果我哋一路擺咗喺個勾針上高，其實呢條線咧就會收埋咗喺我哋勾嘅呢啲線入邊咯。咁一陣間咧，最後我哋剪咗佢嘅時候咧，就唔使再去搞條線咯。好啦，咁大家咧就相應嘅每一個針，咁就繼續咁樣勾晒佢先啦，勾到佢最尾啦。咁一路勾嘅時候咧，就可以個大拇指同埋個中指咁就幫手撳一撳住呢條線啦。好啦，勾埋最尾一針啦。咁咧，勾完最尾呢針之後咧，跟住就要勾呢一條帶啦，呢一個帶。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起10個鎖鏈針。咁咧就1、2、3、4、5、6、7、8、9、10個鎖鏈針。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喺頭先做咗記號扣嘅呢一個位啦，入針呢度，喺呢度入去。咁就喺呢度開始咧，就繼續勾短針啦。咁入咗去之後咧，勾針就勾條欄出嚟啦，係啦，呢度。咁呢度咧就勾咗第一個短針，跟住後邊咧我哋咧就相應啦。呢度有啲 V 字，我哋都係相應兩條線，一個完整嘅 V 字咯，咁樣入針，兩條線咁樣入，咁都係咁樣啦，相應咁樣勾翻一個短針。咁一路勾到去最尾，咁大家可以自己慢慢做啦。好啦，勾到最尾呢針，我哋做一個引拔啦。引拔就係穿個針落去之後，勾出嚟，跟住咧就直接再勾埋呢個圈圈，係啦。咁而家就得一個圈喺個喺個勾針上高啦。我哋再鎖多一針，最後拉緊佢，跟住咧就可以剪咗個線頭啦。好啦，咁呢個咧就完成咗條帶啦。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要勾個花花啦。咁花花呢個部分咧就分兩 part 啦。咁第一 part 就係個花心啦，之後咧就係呢個花瓣啦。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勾咗個花心先啦。咁個花心咧就會圓圈咁勾嘅。咁大家都係翹啦先啦。跟住咧就喺個
中指呢度咧就翹多個圈啦，跟住就咁樣勾個勾針入去，將呢條冷勾出嚟，向住自己翹，跟住勾針咧就搭住呢個拉出嚟，咁啊鎖咗一個活結，係啦，跟住我哋就要勾喺呢個圈裏邊咧就勾10個短針，咁咧就咁翹入去啦，拉出嚟一個。2個我哋勾完第一個之後咧，加返個記號扣先，因為一陣我哋要喺呢度做個引拔，加返個記號扣咧就會易認啲。得 ，OK， 好啦，跟住咧2個啦喎，然之後咧就繼續啦，3、4、5、6、7、8、9、10，勾完10個短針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拎翻呢條冷出嚟，跟住咧就扯呢個線尾呢度，咁咧就輕輕扯一扯先，扯咗之後咧，跟住咧你見到啦，呢度原本有2條線，有一條咧就畀你扯短咗啲噶嘛，咁我哋咧就揸住短啲呢個。就再扯，咁咧就將呢條咧就扯埋緊佢啦，咁樣扯實咗之後，剩翻呢個線尾啦，再咁樣拉，係啦，咁咧呢個花心呢個位咧就搞掂啦，咁咧就收得好實噶啦，咁啊唔怕佢彈開啦。跟住頭先我哋就要喺呢度呢個做記號扣呢個位做一個引拔，咁啊拆咗個記號扣先啦。咁喺呢度穿入去，勾針喺呢度穿，咁一次過穿晒2個 V 字啦，跟住咁樣拉出嚟，然之後再直接拉埋呢一個圈，咁咧就做咗一個引拔，跟住咧就可以剪咗呢個線尾啦。咁然後呢度又有條尾噶嘛，我哋咧就喺翻頭先我哋入針嘅呢個位呢度勾翻佢出嚟啦，勾翻出嚟，咁咧就搞掂啦。咁咧就形成咗呢一個花心，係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咧就勾花瓣咯噃。咁花瓣咧，我哋咧就喺翻頭先同一個位呢度，頭先喺呢度做結尾嘅，喺翻呢一個位度入針，跟住咧呢度，我哋咧就要喺呢度鎖一針先，拉出嚟，鎖咗針之後，我哋就喺下一個 V 字啦，呢個位。係啦，喺下一個 V 字，咁咧就喺呢度咧，就要喺裏邊，喺同一個針目裏邊咧，就要勾1個短針，3個中長針，嗱都係同一個位嚇。3個中長針，跟住咧就1個短針，咁咧就完成咗咧第一個花瓣啦。咁我哋頭先勾咗10個針啦，咁所以其實咧就係每2個針目就為1個花瓣。咁而家勾咗第一個花瓣啦，跟住第二個花瓣咧又係下一個呢度做一個引拔先，好啦，跟住咧又係同一個針目。sorry 唔係，嗱呢度做咗一個引拔啦，跟住下一個針目裏邊咧，就喺同一個針目裏邊，我哋要勾1個短針，3個中長針，跟住咧就1個短針，咁呢個第二個花瓣啦，跟住咧又係下一個針目。先嚟做一個引拔，跟住
住再下一個針目咧，就係同一個針目裏邊勾一個短針，3個中長針，2、3，跟住就一個短針，然之後咧就繼續啦。第4個花瓣又係下一個針目做一個引拔啦，再下一個針目同一個針目裏邊勾一個短針，3個中長針，1、2、3，跟住就一個短針，再嚟一個針目度，跟住咧鎖咗一針啦，下一個針目一個短針，3個中長針啊，1、2、3，跟住一個短針。好啦，跟住咧就喺返頭先一開始嗰度做一個引拔，跟住咧就可以剪咗呢條線去啦。好啦，跟住咧呢個最後呢個線頭咧，我哋咧就喺呢個位度拉佢出嚟。係啦，咁咧呢朵花花就完成啦。咁跟住咧之後咧就可以咧將呢朵花花咧就利用後邊呢啲線咧就將佢綁咗喺呢條帶上高啦。將佢穿入去，咁啊勾返佢出嚟啦，綁咗喺條帶上高。咁呢一 part 你哋可以自己試下啦，自己完成都 OK 嘅。咁綁咗之後咧，就好似呢個咁樣，綁咗喺個帶上高啦。跟住咧呢個咧就可以咁樣扣住啦。咁又或者其實如果想用膠水都可以嘅，咁但係我自己就會鍾意就咁綁住咯，因為膠水我都驚佢扯下扯下會甩，綁住反而就會實啲咯。咁咧就咁就可以完成啦。咁好似呢個戒指咁樣咯，係啦。咁大家可以自己試下啦。拜拜。